嗱，今日咧同你哋介紹嘅樓盤咧叫做逸駿半島喺坦洲呢邊嘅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二期嘅一個大門啊，好氣派嘅。咁咧點解要推薦呢個樓盤咧？就因為我哋步行大概咧3分鐘嗰個咧就係珠海啦。下邊有條路可以步行過去嘅，嗰邊依家賣到34000、35000一平方，但係我哋呢邊咧依家係賣嘅11000嘅一個單價，之前咧賣到14500，總價咧100萬左右上下咧就可以攞到3房啦。首期嘅話咧大概係15萬左右啦。咁咧我哋對面呢個咧係小區咧，樓下已經開晒㗎啦。鏡頭俾一俾到嗰邊咧，呢邊咧樓下嘅商業街已經全部開晒㗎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落樓咧咩都有啦，錢大媽嗰啲全部已經開晒喺呢邊㗎啦。咁我哋後邊嗰度咧就行路過去咧就好近，呢度咧就準備開嗰啲生活超市，已經裝修緊㗎啦，同埋呢啲美宜家啊、菜鳥驛站啊呢啲嘢。咁咧事不宜遲啊，我哋上去上邊睇一睇樣板間啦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喺呢個樣板間呢度。呢度咧係2梯5伙嘅一個戶型，入到嚟咧呢度就有一個即係我哋入戶花園啦。呢個係唔計面積嘅呢個位置咁咧再過到嚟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 H 型嘅一個廚房啦，仲有一個細陽台嘅咁到時交樓咧廚房3件套都會有咁咧再過到嚟呢邊呢個咧係叫半開放式嘅廚房，但係咧到時呢啲嘢咧，我哋全部交標都有嘅。煮飯嗰陣拉起身咧，就唔會有油煙咧跑到入嚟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個開間咧大概有4.5米左右呢個。到時交樓咧，呢度就係陽台，陽台咧都係有一半唔計入房間證嘅面積係贈送嘅。咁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嗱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以後嘅一個花園。咁咧出邊咧就係嗰啲商鋪，見到嘛？已經開晒㗎啦。落樓出去咧就已經係吃喝玩樂咧，落樓就可以做到㗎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102平方，我哋做咗大3房嘅一個戶型啦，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臥室，咁樣仲有呢個嘅話咧就係望出去採光比較靚嘅呢個。咁咧再入到嚟呢度嘅話咧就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嘅採光咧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咧呢度飄窗我哋已經打咗噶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咧我哋去睇下其他戶型先。依家咧我哋嚟到一個110嘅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啊。一入嚟咧門口呢度就係一個廚房啦。我見到廚房好大㗎。咁咧再過到嚟就係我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。呢邊係北，呢邊朝南。我哋依家係下午3點鐘，咁咧有少少西斜嘅太陽照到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度咧望出嚟就係我哋園林啦，依家喺度整緊。我哋呢棟樓咧已經封咗頂㗎啦。咁陽台係只計一半面積咁大嘅一個空間。呢邊4.5米，咁咧過到呢邊大概有5米嘅一個開間啦，2個陽台。咁過到嚟呢邊右手邊有第一間房，飄窗咧我哋已經打咗㗎啦。咁樣呢邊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呢個第2間房，咁飄窗我哋依然都幫手打埋㗎啦。空間咧同埋採光都光線咧猛咗好多嘅。咁咧依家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呢度，主人房朝南有太陽，望咧小區園林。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仲可以望更加遠啲。飄窗已經打咗㗎啦。咁呢度咧就會做一個衣帽間同埋乾濕分離。你依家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啦，我發資料俾你，或者咧視頻右上角上邊咧有我嘅電話，可以聯繫我。多謝晒。